你幫我噶啦，我知道你啊，你同你啲粉絲嘅話解決咗好多好多問題啊。你可唔可以勸下我屋企我嗰個嬌嘅話嗱嗱聲嘅話翻屋企啊？你話元宵佳節嘅話，屋企嘅女主人都唔翻屋企，而且嘅話佢去我做嘢嘅地方嘅話搞震，佢係咪想搞到我冇埋份工佢先安樂啊？阿嬌係咪你老婆啊？係啊。哦，佢點樣呢？唉，佢成日啊嚟我，哎呀，杏兒姐姐，我同你介紹一下先，我叫黃志強啊，我係喺一間酒樓嗰度做大廚嘅，咁阿嬌呢，就係我老婆嚟嘅，佢成日而家嚟我哋做嘢嗰間咁嘅酒樓搞震啊！你話我同佢已經生咗2個仔噶啦，大嗰個都9歲啦，細嗰個6歲噶啦，係嘛？咁我喺呢間咁嘅酒樓做嘢嘅話，做咗4年噶啦。咁我廚藝亦都唔錯，我係廚師長嚟噶，係嗰啲客嘅話好中意我煮嗰啲嘢俾佢哋食噶嘛，而且我老細啊趙向南咧都好睇重我噶嘛。咁最近嘅話佢有事出去，佢成間酒樓啊交俾我管理啊，咁即係嘅話重視我啦，係嘛？佢睇唔到我好喎，唉，有時啲女人嘅話頭髮長，唔係，哎呀，杏兒姐姐，我唔係講你嚇，我話我屋企嗰個嬌啊，真係嘅，我唔清楚佢點解會咁樣嘅。咁啊，點解人哋嘅老婆唔係咁，係你嘅老婆係咁樣呢？咁係咪你自己都有問題呢？梗係有問題啦，激親阿嬌姐。唔係，阿珍姐你未落去啊？阿珍姐啊，你啲女人嘅話，有時嘅話，我哋啲男人嘅話，唔知點做先啱你哋嘅心水啊！錫佢又話錫佢唔長進喎，唔錫佢掛住工作又話成日掛住工作喎，真係嘅話拗晒頭啊，兩頭都唔鬥岸啊！你話老細嘅話而家揈低間酒樓嘅話俾我打你喎，咁即係咪重視我啊？係咪有機會加工資啊？啱唔啱啊？咁加工資先最實際噶嘛，對於我哋啲打工仔嚟講，唉。咪有機會係直情佢揈低個酒店俾你，直情就係升職加薪先係揈低個酒店俾你做管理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咁杏兒姐姐，你講得啱。不過啊，咁老細嘅話信任你嘅話，咁我咪要打醒12分精神咯。所以最近呢段時間啊，我食住啊都喺個酒樓嗰度嘅話咧，就冇經常翻屋企。結果嘅話咧，我屋企嗰個阿嬌啊嚟嗰個酒樓嗰度揾我啊，而且嘅話嚟到酒樓嘅話，粒聲唔出嘅話就翻台咯喎！哇，搞到我啲靚啊睇見我呢個咁嘅大佬咁樣，呢個阿嫂哇咁巴沙咁潑辣嘅話，個個啊，唉面色嘅話，都唔好睇啦，係嘛？哥哥，而且啊，我想插句嘴，哥哥。將酒樓嘅一個魚缸嘅話咧打碎咗啊！話我唔翻屋企嘅話咧，哥哥，我想插句嘴得唔得？哥哥，我想插句嘴得唔得？哥哥，係冇聲嘅，杏兒有冇聲？杏兒有啊，有冇聲啊？有。啊，哥哥，我想插句嘴，我想問啊，你有冇出軌啊？肯定有啦，珍姐佢啊，梗係出軌啦。我出咩軌？我唔知，我想問你哋一女人嘅話點解？唔係哥哥，你唔好講我哋啲女人啊，哥哥。啱嘅話就出軌。哥哥，你聽我講，我想你上嚟係解決問題，唔希望你話你哋啲女人乜，你哋啲女人乜，我哋啲男人乜，我哋啲男人乜，即係唔好踩低啲女人抬高男人，我哋男女平等，好唔好，哥哥？我就想問你，即係你有冇出軌啫？因為要幫你解決問題啊嘛，係咪哥哥？阿珍姐啊，我上嚟嘅話都我唔係珍姐啊。哦。我唔係，我想問你嗱，我想幫你解決問題，直接你會當，即係唔好再講咩男人點好，女人點衰啲嘢。我就問你一句，你有冇出軌先？我就想問呢樣，肯定有。有咩出軌啊？我對得住天地良心。OK，你對得住天地良心，即係你係冇出到軌，係咪？係啊，咁我老婆嘅話同我生咗2個仔。我唔理你老婆生幾多個仔啦。哥哥嗱，我同你講，今日15，今日元宵，我就想你老婆翻屋企。你既然你話你冇出軌，可貌唔可以連埋你老婆上嚟，我哋一齊解決好唔好？因為你上嚟咁耐就講到啲女人衰到乜嘢講，冇講到啲男人衰，所以我就想同你老婆即係聽下你老婆講，因為你話你冇出軌，我先話聽你老婆講，睇下你老婆衰到係點樣，好唔好，哥哥？都梗係可以啦。哎呀，呢個咁嘅姐姐我都知你好心人嚟㗎，係不過即係話女人梗係爭女人㗎啦。唔係，我唔係爭女人，我唔係爭女人，我幫你不幫親。雖然我係女人嗱，哥哥，雖然我係女人，如果你老婆係真係爭唔落嘅，我一定爭你。
因為你話你冇出軌，我先至上嚟幫你，就問清楚你冇出軌，我先幫你，因為你講嘅你係冇出軌。睇你老婆係錯喺邊度，所以叫埋你老婆上嚟。係啊，我唔能冇理由。我聽你嘅哥哥，我哋要聽兩邊先得，聽你一邊冇用㗎哥哥。係啊，冇理由一個女人會就哪怕你喺度工作啊，你係工作，你冇做過任何對唔住佢嘅嘢，只係工作喺嗰個酒店度食唔返去，咁佢就過嚟反台，我真係你點講都唔信，你叫埋佢上嚟啊！係啦，哥哥，我哋想解決啫，我想阿嬌翻屋企，我真係想幫你，所以叫埋老婆上嚟好冇？係啊，嗱，所以啊，我上嚟嘅話，嗌阿幸如姐姐。冇錯啦，雙喜成世。你叫埋老婆上嚟，幸如姐姐會了解情況之後再幫你兩個好冇？等陣嚇，我即刻整個微信俾佢。OK，係啊，好上嚟喺度等你。係啊，好。咁啊，係啊，雙喜成世冇錯啦，就係食前15日就食3粒，15日之後就食1到2粒啊。咁你試係食2粒，食2粒就咪可以慢慢減翻1粒 ，OK 噶啦啊，就係咁樣。你唔想同我講嘢啊？我而家咧喺阿幸如姐姐嘅直播間嗰度，你最好放低手頭所有嘅嘢啊，過嚟直播間嗰度，將呢單嘢嘅話講。咁你推俾佢嘅喎，佢唔一定識嘅喎。幸如姐姐，佢雖然唔識你啫，佢知道我經常都得閒嘅話會睇下你直播。呢名係咪呢個？喂，你好，你好，嚇，你係咪太太啊，姐姐？係，因為我我老公話佢來你呢度揾你了解下我哋兩公婆之間嗰啲問題。咁我想問下姐姐佢點，所以我就嚟睇下佢點講咯。既然佢話，等陣先，心姐，我同個太太講一聲先。太太你好啊！你好。你老公啊上嚟啊，讚到佢好似朵花咁啊，踩到你一文不值啊！你係咪做錯事啊？佢有冇同你講係咩原因啊？我想問你一句，無理取鬧咯。唔係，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有冇出軌？冇。OK 咪得啦，繼續啦。我想聽下佢係上嚟到呢度，佢揾你。嗱，我聽你哋兩個講下先，你兩公婆傾下先。佢上嚟咧就係讚到佢好似朵花咁，完美嘅男人，又叻，又可以做管理，老細又俾晒佢間店佢管。但係咧，你作為一個女人咧，就一文不值，咩都係你嘅錯，咩都係你嘅衰。你仲要去到佢單位翻台，成個潑婦咁樣咯，翻台唔得㗎，姐姐。所以我就想聽下咩回事。我哋兩邊都唔包，而家要聽咗先。你講啦。而跟點樣咧？即係我原本係同佢喺一個酒店嗰度一齊做嘢嘅。咁佢係呢間酒店嗰個廚師長，咁我係呢個酒店個服務領班。咁我哋喺埋一齊做嘢嘅。但係咧，佢突然間咧，佢叫個老細炒咗我魷魚。咁我覺得點解要炒我魷魚啫？我覺得我喺呢個酒店嗰度做嘅話咧，我係盡心盡力盡肺咁去做嘢。我自然認為我係好盡責咁喺呢度做嘅。但係我覺得佢突然間咧，佢就叫老細炒我魷魚。佢個理由咧就係話，咁當時我去揾嗰個老細問佢點解要炒我魷魚嗰陣咧，佢就講唔係我要炒你噶，係你老公叫我炒你噶。即係我想問大家嘅，兩公婆一齊喺一個公司度做嘢揾錢，一齊生活唔好咩？你點解要叫老細去炒我魷魚啫？係咪啊？而且你即係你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咩叫啫？你點解要老細炒你魷魚啊？只不過嘅話咧，就你同我生咗兩個前夫定，你作為女人嘅話，作為嗰啲咁嘅酒樓嗰啲咁嘅領班辛苦，體貼你啊，而且老細嘅話亦都體諒我啊，覺得我工作能力強啊，同我加咗工資啊，咁我一個人捱生捱死嘅話，都等於兩個人嘅一齊出嚟做嘢啦，咁幾咁唔好啊？你喺屋企做少奶奶啱唔啱啊？睇住兩個仔。而家兩個仔啊，先係我哋嗰啲未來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一片苦心嘅話，你點樣體諒我㗎你？我想問下你公平嘅所有嘅朋友仔，你兩公婆喺一個公司度做，突然間你老公叫你個老細去炒你魷魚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個心態係點樣諗嘅？你第一反應係點諗嘅？我老公出邊有人，我老公同服務員有路。
我想問嗰位老公啊，係咪你老婆可以做嘢阻鳩住你啊？定係你屋企冇人湊仔啊？個仔有幾大啊？一個9歲，一個6歲。咁一個就9歲，一個6歲，屋企係冇人湊咩？兩個細佬哥咁大都唔使湊啦。冇啊！呢位廚師長啊，而家啲細路仔嘅話，最緊要係陪伴。佢喺學校陪咩伴咧？唔係廚師長，我問你，咪只能廚師長，我問你，你唔好出聲先。咁佢都返學啦，點陪啊？我問佢一句先，唔係你有咩理由都好，你覺得係對你老婆仔好都好，點解你唔係同你老婆商量叫佢辭職，而係瞞住佢叫老細炒咗佢咧？要做啲咁嘅嘢咧？唉，我嗌咩老細炒咗佢啫？我當時同阿 QQ 商量嘅話，我話唉做得咁辛苦唔好做啦。你做嗰啲所謂領班先一個月嘅話，4000幾蚊啫嘛。有時嘅話節假日加班費可能300-200蚊。唉，我覺得嘅話捱得咁辛苦嘅話，就嗌佢翻屋企嘅話，幫手睇住兩個仔。而家最緊要嘅話係陪伴啊！唉，我以前唔係好識啊，而家我知道啦。我睇我身邊嗰啲人嘅話，老豆老母陪住嗰啲細蚊仔成長嘅話，嗰啲細蚊仔都係生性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到時兩個仔嘅話啃老嘅話，點算先得㗎？係嘛？咁我話俾你知，係老婆一個人陪唔得嘅喎，要雙方父母陪先得㗎啦。咁你冇理由樣樣指意老婆一個人去陪㗎。咁唔係，老婆係阿媽嚟㗎嘛。阿媽，咁你唔係老豆啊？你講得咁好聽，咁你做咩唔翻屋企啊？咁我頭先咪同你講咗咯，老細嘅話出咗差啊嘛，佢將間酒樓嘅話你個仔仲你個仔緊要啲啊嘛，做咩唔翻屋企？你間餐館開到幾多點？係咪開通宵？唔係開通宵啊，不過都開到好夜㗎啦，你都知冇嘢啲翻屋企啊，個仔啊，兩個仔啊，個老婆啊，幾日幾夜都唔翻去，講得你咁好聽。老細俾你管理啫，又唔使你端菜，又唔使你炒菜。幾多啊你？哎呀，杏兒姐姐啊，你可能唔係好識處呢個。我問你一個月揾幾多啊？我一個月揾幾多？我一個月嘅話1皮8啊。哦，如果1皮8你俾幾多你老婆嘅話2皮幾3皮㗎。不過你俾幾多你老婆？我俾幾多俾我老婆？我俾成皮幾嘢俾我老婆㗎。我講俾你知啊。我自己身上嘅話，屌我食住都喺酒樓嘅話，我邊度使幾多銀紙啫？剩翻啲嘢嘅話，買幾包煙仔啊咁樣啫嘛，係嘛？同埋有啲 friend 啊咁樣走去應酬下，冇幾多嘅。唔係，我想問下太太閉咗乜嘢？太太邊個閉嘅？自己閉啊？太太，阿太太，我想問你啲嘢。你開翻個麥，阿太太，我想問你，你老公每個月嘅人工係幾多錢啊？佢每個月嘅人工係12,000蚊。12,000蚊啊？嗯。佢俾幾多家用？唔好住，雙邊唔好住。佢俾幾多家用你啊？每個月？每個月係俾5,000蚊。哥哥，你講你每個月1,800蚊，你每個月俾1萬幾蚊你老婆，哇！點解同你講唔啱嘅，哥哥？即係佢啱先係同你講，佢每個月有500蚊，咁佢真係冇坦白去同我講啦。佢話每個月1,800蚊，俾12,000蚊。係佢因為我講你知，我問佢係有幾多錢一個月，另外佢同你哋講係1,800蚊，即係證明佢同我講係12,000蚊，即係證明佢冇坦白去同我講嘢。仲有佢話另外有收入有2-3萬，有時會做到。原來佢喺我面前一直喺度話佢根本就冇錢，然後咧喺呢度咁坦白去同你講，即係佢同你哋講咧係講得真心說話出嚟，佢係有咁多錢個月嘅，但係咧。之前背後一直咧就話係同我講咧，佢冇錢啊！另外佢係咁樣啊！哇！你可唔可以講嘢咧？可以坦白啲啊吓！你同下嚟到呢度嗰時話嚟揾阿杏兒姐姐嘅時候吓，你同所有人你就坦白講，你有1,800蚊一個月，但你轉身你喺我面前講嘅時候，你係12,000蚊一個月，你每個月俾幾錢我？你每個月俾5,000蚊我，然後你喺呢度同人哋講，你每個月俾萬幾蚊俾我。我想問你2到3萬，我知道啦。呢位廚師長啊，講真話，廚師長你係咪有2頭家要養啊？你呢個姐姐嘅話，太太，你講嘢。我同太太你俾咗5,000你呢個老婆，咁仲有7,000俾另外一頭家係咪？阿太太，你老公頭先講，佢每個月1,800蚊，但係有時都有2到3萬蚊，即係唔係成日1,800蚊，有時有2萬，有時有3萬，佢頭先係咁講。即係你，另外你根本喺我面前，你又未，即
即係你有冇當我係老婆㗎嚇？我想問下，你有冇當我係一家人㗎？即係你喺我面前，你係未同我去講真心説話㗎。另外咧，如果我今日唔係來呢度嘅話，我根本就唔知道有咁多嘢係我未知道㗎。你另外你喺呢度，你對外人你仲坦白過對我，我想問下我喺你心目中算咩呢？你竟然作為一個老公，你開口去叫人老細去炒我嘅魷魚，你個理由就係我要翻去照顧兩個仔。你覺得兩個仔係冇人去照顧，咁我覺得你阿爸阿媽唔係好老啫嘛，你阿爸阿媽先係60幾歲㗎咋，佢可以湊㗎，我可以出嚟做嘢㗎，我仲係好後生，你點解要叫我翻去湊兩個細路哥呢？佢俾老細嘅理由就係我要翻去照顧頭家，照顧兩個細路哥，照顧兩個老人家，咁你阿爸阿媽先係60幾歲，你阿爸阿媽根本就未需要我哋照顧㗎。算叫啊，算叫，俾5000蚊俾你係零用金嚟噶。嗰兩個仔嘅話，所有嗰啲咁嘅衫褲鞋襪啊、學費啊、咩家教啊嗰啲嘢嘅話，我全部都安排妥當噶啦，嗌你走去做嘅咋。嗰5000蚊嘅話，俾你應急嘅咋。我阿爸阿媽嘅話，你而家嘅話。即係話喺度，哦，即係咁樣。嗱，哥哥意思即係你個5000蚊係俾你老婆做零花錢嘅，然後咧你嗰啲仔女嘅吃喝拉撒學費，你老豆老母嗰啲咩嘢費全部都係另外嘅。梗係啦。咁都唔錯啊，嬌。唔係哥哥，我咪你哋兩個啊，你兩公婆講話個嘴吸近啲，我聽得好辛苦啊，真係。唔係啊，哥哥，我想問你，呢5000蚊係俾你老婆，好似平常心咁樣咁大聲先得。咁我想問你，你屋企嘅家庭開支係邊個出嘅？買餸煮飯啊、燈油火蠟嗰啲邊個出？偶然嘅話，買餸煮飯嘅話，梗係我老婆出㗎啦。燈油火蠟梗係我出㗎啦。唔係，哥哥，我想問點為之偶然？一個月30天，咁你老婆偶然買餸係買幾多日？係買29日啊，定係買1日？偶然係點樣偶然做，哥哥？喂，大佬啊，我係廚嚟噶嘛，喺酒樓嘅廚師長嚟噶嘛。你酒樓有咩好嘢嘅話，我隨便嗌隻靚啊，你整啲翻屋企啦。我知道你哥哥你答我，哥哥你答我，你老婆每個月偶然要買幾多日餸？你話俾我聽得啦。喂，大佬啊，一個家庭嘅話計到咁清咩？喺度計數嘅話，但係你啱先講話你個5000蚊係零用喎，俾零用嘅喎，5000蚊啊，唔係伙食喎。係啊，唔買餸嘅喎，係零用嘅啫喎，哥哥。但係你頭先又話偶然要買下，即係我意思想知道偶然係幾多日？係1日，好正常，偶然買1日，但係唔係喎。偶然買姐啊，我同你講，我啊冇計到咁清嘅，因為你知道我係酒樓嘅廚師長嚟嘅，酒樓啊有咩新鮮嗰啲食材啊，我隨便都可以嗌隻靚嘅話整啲嘅啫，即刻嘅話送俾阿嫂啊，即刻。哇！你老細好靚嘅話，嗱聲跑步去啦。咁你係咪你屋企係咪長年都唔需要買餸？嗱，杏兒姐姐，你答我可以咁同你講啦。我哋做廚師長嘅話，基本上都可以行使呢啲咁嘅職權。我問你係咪長年都唔需要買餸嘅？你屋企係咪你包辦嘅？基本上係。咁啊，姐姐，咁佢唔使買餸嘅喎，一年啊，長期都基本上唔使買餸嘅，5000蚊俾你零用錢，佢點解仲唔夠？你點解仲唔知足？太太開咪啦，太太。佢啊，嬌，你撻住個電話啦，我聽唔到你講嘢啊。嗱，哥哥唔好嘈，哥哥唔好嘈。阿太太，你老公每個月俾5000蚊你零用，屋企嘅燈油火蠟買餸唔使你出喎，你仲唔知足？呢5000蚊係俾你零用嘅啫喎，唔使買餸嘅喎，姐姐，你仲唔知足？零用？係啊。佢啊，我講俾你知啊嚇，佢俾個錢。佢俾錢到我嗰度咧，其餘嘅錢係到佢阿媽呢度噶，係俾到。咁佢俾5000蚊你，唔好話其餘你佢俾晒佢阿媽佢個事啊！佢俾5000蚊你零用錢㗎，又唔需要你買餸，你點解仲唔知足咧？我買餸，我點樣？佢點樣唔使我？佢5000蚊。點解唔使我買菜啦？唔使你買嘅喎。咁佢已經安排晒佢哋啲餸翻屋企㗎啦喎。嗱，姐姐，你老公話佢係一個大廚，佢酒樓有咩靚餸就叫啲靚攞翻嚟嘅，即係你屋企嘅食啊、豬啊、肉啊、菜啊，全部喺酒樓攞翻嚟。我第一次聽嘅啫，大廚嘅權限係咁大嘅。我想問下你覺得你會喺一個廚師，你會喺酒店嗰度會唔會
每日3餐長期喺酒店冇可能帶我覺得餸菜翻屋企啊？會唔會啊？我覺得係冇可能。咁啊呢啲我哋就唔知道你啊，咁你老公係咁講啊，我問你係定唔係，你答就得啦。所以我而家就懷疑佢帶嘅係咪帶翻嚟俾我嗰個老婆食，因為係佢其他嘅老婆食啊。咁我就點知道你咧？要你由你去講喎。你有定冇啊？姐姐係啊，你唔好同我哋講呢啲，有定冇就得啦。冇你兩個冇都答冇就冇咯都唔會，係都唔係直接答嘅。呢啲都係啊，你哋話我點知道佢有冇咩其他老婆？你就話我冇攞過就冇攞過啦。咩都唔答嘅。姐姐，我又想問你，咁你屋企嘅買餸錢係邊個出？每日嘅買餸買肉啊，買柴米油鹽嘅錢係邊個出？我出，佢俾呢5000蚊，佢當時係同我講咗，係俾我，係包括我整個家庭，包括2個細路哥嘅支出嘅。你老公話唔係喎，俾5000蚊你零用。唔係你嘅小朋友嘅。你零花錢嚟嘅喎，佢細路仔啊，佢俾嘅喎。我覺得，如果一個女人老公俾5000蚊俾你係零花錢，其他俾你支出嘅話呢，你作為一個老婆，你會唔會同你嘈交啊？如果5000蚊係零花錢，我相信係一個正常嘅女人唔會同老公嘈交嘅，因為嗰咁啊，呢啲就要問你啦，我哋點知你啫？或者你要1萬咧？唔係，呢5000蚊係包括我整個家庭嘅支出。即係呢5000蚊唔係俾你零花錢。孫嬌嬌嘅話，你亂噏24啲乜嘢啊？我同你講，之前我隻僆仔嘅話，整咗嘅話，一隻清遠雞過去，整翻屋企，嗌你煲啖湯，俾老豆老母，俾2個仔飲，係咪？啊，仲有嘅話，整半隻嗰啲咁嘅青頭鴨過去，你有冇收到？你同我講啊！啊！嗱，哥哥，你初一整一隻雞，係15又整一隻鴨，咁你已經隔咗15日噶咯喎，咁啊成家人等你個15日先至攞到餸翻嚟餓鳩死噶咯喎。唔係哥哥，我聽得明啦，哥哥。有時啲嘢嘅話，嗰啲食材唔係咁新鮮嘅話，唔係咁新鮮，咁你就冇咁把炮，你安排晒先得噶。5000蚊零花錢，我丟拿性你。唔好咁嬲痕住哥哥，我明啦，即係你初一就攞隻雞，15啊攞半隻嗰啲咁嘅青頭鴨，呢啲就係叫做你每個月都有攞翻屋企。咁啊，剩如果1個月俾攞2次，剩如果28日你屋企係唔使開飯嘅，係唔使買餸嘅，係咪哥哥？哎呀，姐姐啊，其他嗰啲食材唔係咁新鮮嘅話咧，咁啊唔係咁新鮮，邊個俾錢買？哥哥答我，唔係咁新鮮，邊個俾錢買？唔係咁新鮮喎，佢話。心姐，我講句啊，我真係興晒屌啦，星年。廚師長好心你啦，你做廚師長㗎，你2個仔好似乞衣仔咁啊！初一15啊，先等你施捨隻雞隻鴨啊！你話你半隻青頭鴨咋，半隻啫，大佬。你都唔係男人嚟㗎啦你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咩唔係男人啊？咩係男人咩？我對一條鮮的良心啊！你一上嚟就讚到自己好似朵花咁靚，就踩到你老婆一文不值，然之後滿口大話，仲喺度撐你啊！好心你老實交代啦，你趌起條尾巴啊！我哋都知道你屙屎定屙尿啊！喂，咩趌起條尾巴嘅話，咩屙屎屙尿啊？嘿，好似知好多嘢。嗱，唔好講咁多，哥哥唔講咁多。你今日上嚟訴求就想阿嬌翻屋企，我哋而家就幫你。而家我就問你哥哥，你係咪1個月淨係俾5000蚊家用？唔係老婆嘅零花錢，係5000蚊家用，係咪？係咪？你哋認為㗎咋？我認為嗰5000蚊就係零花錢嚟㗎咋。哎呀，其他嗰啲嘢我都搞到揼掂㗎。你點樣搞？你除咗1日3餐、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係咪你搞好晒？早餐嘅話，我早翻成西北風擘大個嘴，係咪得？唔係哥哥，我想問你，你初一攞隻雞翻嚟煲湯，咁煲湯係咪要食菜？係咪唔使熱菜？初二咧？初二食乜嘢？食材唔新鮮，你點樣俾啲客人食啊？你個咁嘅姐姐牙尖嘴利嘅話，我真係講唔過你啦。我唔係講唔過我，你係冇道理。女鬥，唉，你咪同我答我，而家我問你哥哥，初一你攞隻雞翻嚟煲啖湯，初二你個仔食乜嘢？邊個買餸？講啊！初二啊？係。咁初二嘅話可以整舊魚啊嘛，整啲排骨啊。排骨去邊度攞嚟個排骨？邊個買？咁阿嬌冇打電話俾我啊嘛，如果佢打電話，咁我問你係邊個買？嗌啲靚送過去噶啦。邊個買？你食材你酒樓食材唔新鮮，你唔拎翻屋企嗰時，邊個買餸？邊個俾錢買餸？
二姐姐，你唔好咁嬲住。冇人嬲，冇啊，你答我哋啦。我哋嬲啊！阿花哥，人哋問你咩答咩啦？哥哥，我想問你，嗱，你1號攞隻雞啦，咁樣2號邊個買餸，3號邊個買餸？你答就係啦。即係我拎唔到翻去嘅話，就應該就阿嬌出去買嘅。點解要阿嬌出去買？你有冇俾錢阿嬌？嗰5000蚊唔係買餸錢，係阿嬌嘅零花錢，你已經好強調啦。咁零花錢係唔買餸嘅，咁買餸錢點樣嚟？買餸錢嘅話都係我俾㗎啦，大佬。你俾幾多錢？你另外俾幾多錢去買餸？唔好計嗰5000。係啊，你好口響喎，個5000蚊係零花錢喎，唔係買餸㗎喎。咁你買餸錢幾時俾佢？你俾咗幾多錢去買餸錢？唔好計嗰5000啦。杏兒姐姐，你唔好咁嬲。我哋啲男人嘅話，你唔值得我哋嬲啊，哥哥，你唔好話嬲乜柒啫，關我哋咩事啫？唔係，喂，呢個姐姐嘅話關你叉事咩？嘅話，你上嚟求助啊！你上嚟求助啊！我幫你叫翻，我幫你勸阿嬌翻去啊！你都要老實講，我哋先幫你勸得到㗎。我要幫你勸啊！咁你買餸錢去邊度俾？你俾咗邊個？係咪俾咗你阿媽？你點解唔叫你阿媽去買？要叫阿嬌去買？哎呀，杏兒姐姐啊，我睇你啲情感直播咁耐嘅話，我知道婆媳關係嘅話好難相處嘅。咁你啲錢你俾咗邊個？花哥，你唔好再兜彎啦！人哋問咩答咩得唔得？好煩啊你！嗱，唔好阿姐哥哥，我哋唔好開。哥哥，我哋唔好扯。而家我想就勸阿嬌啫。咁我勸阿嬌都要知道情況先勸到㗎。咁你1號就攞到隻雞，咁樣2號到14號要買餸㗎。你又話阿嬌買，咁啲錢咧邊個俾錢阿嬌啊？唔係嗰5000蚊，嗰5000蚊係零花錢。你另外要再俾買餸錢㗎，係咪？嗰啲買餸錢俾咗邊個？我想問你啫。如果俾咗阿嬌唔買嘅咧，係阿嬌唔啱。係咪哥哥？你覺得我冇講錯先？冇講錯。咁你啲錢俾咗邊個？你講全部都啱。唔係，我唔係全部啱，哥哥，我真係唔係全部啱。即係而家我就問你另外嗰啲買餸錢俾咗邊個去買餸？咁你講我俾邊個啊？我同你講啊！哇，大佬啊，我呢個唔負責任嘅老公啊，去邊度揾先得㗎？哥哥，你唔好講你負責任唔負責任。哥，你好煩啊！唔好再讚你得唔得啊？好嘔心啊！哥哥唔好嘈。嗱，咁你剩翻咁多錢？阿雙妹唔好理佢。嗱，你1號攞隻雞啦，唔使買啦。乜2號到14號要買餸㗎？你答我啲錢俾咗邊個去買餸啦？你唔好講你負唔負責任啦。我話你叉事咩嚇？咁你上嚟求助，你上嚟求助，求問題你助啫你。俾咗邊個啊，花哥？唔關我哋事㗎，關你老婆事啊！而家幫你老婆啊！你話想係叫翻佢？唔該嘅話，你踢咗呢個咁嘅呢個花姐。你話踢就踢㗎啦！你有咩資格踢我哋啊？你俾1蚊，我都俾1蚊。你有道理嘅就唔好話踢我哋。你有道理，你可以話我講贏我就得啦。你唔好踢我。你有咩資格踢我？呢個台唔係你嘅，係有幸餘嘅。你上得嚟求助，我就幫你勸你老婆翻屋企。咁你講，你都講我唔掂，點勸你老婆翻屋企啊？我想問你，2號到14號嘅錢買菜錢，你俾咗邊個？你講就係啦，俾邊個？如果俾咗阿嬌唔去買嘅，就係阿嬌個問題，唔關我5000蚊，嗰5000蚊零花錢係另計㗎。你唔好講嗰零花錢啊！你講係啦。點解你唔敢講啫，哥哥？我幫你。我點唔敢講啫？你講啊！俾咗邊個買菜錢？我根本上都唔使俾，我使唔使俾邊個俾錢買餸啊？啲餸點樣嚟啊？你頭先講啊，你酒樓啲菜唔新鮮，所以咧就攞咗隻雞同埋半隻青頭鵝翻去啫。你係咁講嘅喎。唉，你啲聽啲唔聽啲嘅，我真係唔想同你講啦。我哋全程都有聽喎。係你答得唔啱喎，哥哥有錄屏㗎。唔係啦，換一個簡單啲嘅方法。咁而家嗱，你18000蚊工資俾咗5000，你嘅老婆，咁仲有13000蚊喺邊度嚟？而家係咪你儲起嚟？喂，我儲起嚟都係為2個仔嘅啫，關你而家叉事又儲咗幾多存款？我知道你為個仔，而家有幾多存款？屌你而家查3代啊？唔係查3代，唔係查3代，哥哥。嗱，大佬，我同你講啦，你話啱先講，即係你講，即係你冇俾，
你自己又坦白啲冇俾，但係你就冇講得你自己咁鳩屎。我個5000蚊，我唔係伙食嚟嘅，我個5000蚊係俾佢做零花錢嘅，我丟啦聲你啊！陳總每個月都冇俾5000蚊零花錢我啦，你咁閪大口氣。我平時我又唔使錢嘅，我啲錢俾晒我老婆。你唔使錢咁，你啲錢去邊？13,000。係啊，你唔好咁大口氣啊嘛，所以咪問你咯，零花錢做咩攞嚟買餸？所以你如實回答。杏兒姐姐，我唔想同嗰個咁嘅八婆嘅話講嘢啦。嗰個八婆嘅話，周健我唔講。我哋唔話你，唔好話我。嗱，我哋唔好講乜嘢，我哋都冇人去指證，即係。突然間係豆爸爸封你，唔係我哋踢你落去，我係可以踢你落去嘅。我忍住豆火，我唔踢，我就晾你喺度講，我俾你機會講。但係如果你再係用啲咁樣嘅不當用詞嘅話，到時候係豆爸爸封你。不當用詞，唔好鬧人，我哋啊，即係直接講。我冇嗱哥哥，我一路上嚟我叫你哥哥，我希望你。係只不過係問你，你冇辦法，因為你講唔過去，你講唔贏我哋，你講唔過去，我哋就要問清楚。因為你老婆你一係叫你老婆問你嗱，阿姐姐阿嬌嬌，你問你老公啲錢去咗邊度？你去做問？阿嬌，你冇閉咪。我同你大家講啦，你去問。即係我覺得我懷疑佢係同酒店個老闆係有一腿嘅。點解咧？酒店個老闆係男定女？女嘅啊，你繼續講。而且咧，佢女個係因為佢同佢酒店嘅老闆係離咗婚嘅，然後咧係喺呢度經營一間酒店。但係點解呢個佢老闆離咗婚之後冇幾耐，咁就升咗佢做廚師長？因為佢未離婚，老闆娘未離婚之前呢個係廚師噶嘛，離咗婚之後就升咗我老公做廚師長，之後冇幾耐就。就話要交俾佢嚟授權俾佢嚟經營呢個酒店嚟話事嚟管理呢個酒店，冇嘅都未到1個月，佢就叫老細炒咗個魷魚。個理由就係我要翻屋企照顧2個仔同埋我家公家婆。咁我覺得好無語，就係因為呢一件事，真係令到我心裏面咧一直都係一個結喺呢度。我覺得如果係其他人認為我做得唔好，佢炒咗我魷魚，好我可以接受。但係自己嘅老公叫老細去炒我魷魚，呢啖氣同埋呢個委屈，我係一直喺心裏面嗰個結我解唔開嘅。仲有就係佢每個月同我講，佢係12,000蚊一個月啊，來到呢度佢同你哋講18,000蚊一個月，2-3萬蚊一個月，你每個月俾5000蚊俾我。你同大家講係零用錢，但係到我呢度呢，係你係同我講嗰5000蚊係呢個家庭嘅所有嘅支出。即係我想問下你其他嘅錢，我唔可以唔同你計較，但我想問下你究竟係幾錢個月啊？你同我講嘅係咪真話？因為係你同呢個直播間個人講嘅係真話，係咪呀？仲有你嗰啲，如果你真係18,000蚊一個月，甚至2-3萬蚊一個月，我想問下你其他嘅錢去咗邊度？而且你點解經常會同老闆係出差嘅？一去就1頭半個月。我想問下你有咩嘅出差要去到1頭半個月？我想問下你呢段時間去咗邊度？嗱，阿花哥，我哋低估咗你啊！你不但你好成功啊！我哋仲以為你係勾搭嗰啲服務員嘅，原來勾搭咗個老闆。你唔係啊！你升職你唔係做廚師長啊，你升職做咗老細啊，所以你廚房啲嘢嗰啲咩雞雞鴨鴨可以隨便攞翻你屋企啊！我每一次一問佢，我話你點解老細點解每一次都係叫你出差？你話老細係最信任你覺得老公俾老細睇得起，點讚朋友？你唔係覺得點到5萬咋？係，但係我想知道讚點解每一次都係你2個一齊去出差？出差嗰陣咧，我每一次我就同你講，你去到邊度住，你可唔可以影個相俾我，拍個視頻俾我？你每一次都覺得我侵犯咗你嘅隱私，你覺得我唔信任你，然後我哋就嘈咗交。每次都係因為你出差，我哋2個人嘈咗交，就係因為你唔敢講俾我知，你住邊間酒店，你去咗邊度出差，你都唔敢講俾我知。點解好多嘢都喺度瞞住我啊？你噏乜春啊？你唔敢講俾你知啊？你而家 check 我咯喎！對自己嘅老公都唔信任喎！即係點咧？我係你個老婆，你去邊度出差？你係咪一路同我講？你同一個女老闆去出差啊？你同一個女老闆去出差啊？老闆去出差，你係總管，你要睇住間酒店嘅，點解你會可以出去嘅咧？
嗱，唔係等我插一句先，如花哥，我聽咗成晚啊！嗱，你老婆講出你嘅閃光點話，你最叻係咩咧？最叻你係溝得掂個事頭婆。嗱，不如你講啦，你點樣溝到佢㗎？我哋取下經啦。下邊好多男人麻甩佬都想溝老婆㗎。我想問哥哥，你同我收皮啊！唔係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好真誠嘅説話，我真係好想知嘅，好想問。我想問你哥哥，阿老闆娘搞得你舒服啊，定係你老婆搞得你舒服咧？死咯！我而家學晒 KK 嘅口氣。哥哥，老婆我想同你老闆娘搞得你舒服咧？啲人嘅話癲癲地嘅，老闆娘啊信任我啊，佢出去嘅話咧，考察下人哋啲酒樓啲經營之道，帶埋我一齊嘅話，點解要去半個月嘅？冇正常。點解要去一頭半個月嘅？廚師長，你係開餐館嘅啫喎，你嘅工作係喺你嘅餐館嗰度炒餸俾人食喎，你有咩理由要出差成一頭半個月啊？我想你講，今年過年嗰陣啊，前一排仔啊，佢同老闆娘啊一齊去三亞啊，兩個人去啊。你而家你唔係做導遊，你唔係做長途車司機，你係一個廚師嚟啫喎。你係廚師長嚟個廚師嚟嘅喎，你老闆娘咁信任你，你同老闆娘出去搞餸啊？人哋所以話你人嘅話頭髮長見啊，一路去旅行啊，要同佢專職煮飯俾佢。你幫佢老闆娘炒啊！專心型牛扒啊！三亞嘅話唔知幾多，我唔同阿哥哥講，值得我哋呢邊學習啊！我舉手，我想同阿姐姐講，姐姐，而家唔使講啦，唔使講啦，我哋明，我唔知你明唔明？咁你而家上到嚟啦，你聽到你老公講呢啲嘢，你個心裏邊點諗？我想睇下你。我而家心裏面點諗？我就覺得我唔知道佢究竟係為乜嘢啊！就係過年之前佢。俾人哋見到佢同老闆娘去咗三亞路玩，之後人哋咧就同我講，之後我哋兩個人就係因為咁樣嘈咗交，我就出咗來啦。即係佢覺得我先係適合喺屋企做家庭主婦湊仔，但係我覺得既然佢係咁樣，佢可以試下換個角度嚟講，我出嚟做嘢，佢可以叫老闆娘翻嚟嚇。佢覺得人哋有見識有本事，覺得我攞咩去同個老闆娘傾，即係覺得我同老闆娘係冇得比嘅，覺得我嗰種人咧就係適合喺屋企做家庭主婦湊仔，幫佢照顧兩個老人家，照顧兩個細路哥，俾佢喺出面闖事業啊，俾佢揾錢。我想問一下咧，我都係個年輕人嚟㗎，我都想有我自己工作㗎啊！然後咧，你叫韞住我喺屋企炒，叫老闆炒咗我喺屋企，然後你哋兩個人就可以光明正大咁出差啦，去玩啦嚇。然後咧，我要問你去咗邊度之後，我都冇權力去問你。我想問下大家，我作為個老婆，我係冇權力去問老公去邊度出差，去邊度玩，去做咗咩？係咪係你應該同我報備，而唔係應該俾我發現？我報咩備啊？我報咩備啊？而家邊個俾面俾你啊？你有咩俾面啊？你唔應該同我報備嘅咩？你唔應該同我講嘅咩？你出差去，你唔應該同我講嘅咩？嚇！你點解唔同我講咧？我舉手。你問下公平嗰啲直播間所有嘅男人，老公去邊度，佢係咪有權？係咪應該同老婆報備？老婆係咪有權力去問老公？哪怕唔係報備，你都可以講聲嘅。講聲係咪想要死？即係兩個人喺埋一齊，相互尊重，講一講。我問下嗰個哥哥嚇，你喺邊度做廚？即係咩城市做廚師長？要成日要去出差嘅咧？第一啊，因為我做餐飲，我已經做咗20-30年啦。哦，你做咗20-30年，我問你一個廚師長點解會可以？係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做咗餐飲20幾年，我想問下，廚師長係咪要同老闆出差嘅？係咪要同老闆？所以我就問你點解會廚師長會同個老闆出差咯？你做一個廚師，你唔使理個廚房㗎，你個廚房唔使理㗎。係咯，啱先你又講咗，嗱，匿名哥哥又講咗，可以拎酒樓嘅嘢翻屋企嘅，咁啊證明你同老闆娘有路噶啦。一間酒樓有乜可能會俾你攞嘢翻去噶？唔使計毛利點計咧？計你嗰個咩點計咧？毛利損耗要打毛利要打損耗噶嘛？唔係啊，點計啊？一間餐館唯一可以攞嘢翻屋企嘅就係老細，係咯，佢升職唔係做廚師長，佢係升職做老細啊！你做廚師長，你點解會有機會去出差？你兩個去試菜就有，
嚇，老闆娘帶你邊間酒樓試菜，帶你邊間酒樓做乜嘢就有，都係周邊你所有隔離嘅酒樓會影響到你，有冇影響到你嘅生意，有冇影響到你嘅營業額，有冇影響到你乜嘢？你先至會或者一新開個店，你先至去試菜，你唔係而係去出差。你又出差，老闆娘又出差，咁間酒樓唔使要㗎，唔使開㗎。我啱已經講咗啦。你講啊，啲人嘅話知啲唔知啲嘅話喺度教訓。點啊？知啲唔知啲？你同我講啊！你同我講啦。一個嘅話酒樓嘅老細，一個酒樓嘅廚師長，你係比我哋仲知咩？啊！我真係唔明白你啊，杏兒姐。因為我做咗幾十年，我做咗幾十年酒樓，我未聽過呢樣嘢咯。你個面皮幾厚啊？你講到嗰啲嘢使到我大家信你咩？你作為我哋係3歲㗎，係咪？你講啲嘢要過到你嗰間先過得到我嗰間係咪？你自己都過唔到你自己嗰間，你點説服我哋？心姐啱先問你咧，嗱，初一就食咗隻雞啦，初二食乜嘢你又答唔出。你首先係你又話成日攞嘢翻屋企，5,000蚊啦！阿心姐係鬧死佢已經啱㗎啦。佢話5000蚊係零花錢，係佢話零花錢啊！係啊！我唔同你拗你零花錢與唔零花錢，我就問你一間酒樓，我就問你一間酒樓最大嘅係你個廚房，你個廚師長都可以周圍去嘅。咁你下邊你啲菜出品點樣唔使跟嘅咯，即係唔使理嘅咯。杏兒姐姐，我唔想同佢哋傾啦。因為你講唔過我哋，所以咁你仲想唔想個老婆翻屋企啊？咁你冇理嗰個男人啦。咁你想你個老婆翻屋企，咁所以你講得過去嘅。連我哋你都講唔過去，你點氹個老婆翻屋企？冇理佢啊！呢個男人幫唔到嘅。我就覺得奇怪，本來我唔想上嚟，我覺得奇怪，一個廚師長可以攞酒樓啲嘢翻屋企嘅，咁呢個酒樓唔使計咩㗎？唔使計成本㗎？唔使計咩㗎？杏兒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嘈住哥哥，你唔好嘈住我同杏兒講。嗱，杏兒，一間酒樓係要計毛利同埋營業個額嘅損耗嘅，就算老闆娘都唔可以攞酒樓嗰啲肉啊菜拎翻屋企，因為你攞翻去點樣計你嘅毛利，計你嘅損耗咧？杏兒，我想問你啦。所以哥哥你唔好講大話，哥哥嗱，我真係你講咗一個大話，要用無數個大話去掩蓋。哥哥今日新15，我想你屋企團圓，一個團團圓圓嘅圓。我哋而家唔好講大話啦，哥哥講出嚟，我哋係錯就要認，錯咗之後同老婆道歉，希望睇喺兩個細路仔份上，亦係希望老婆原諒你。我就會，如果你講真話，我就一定幫你。但係如果你再係咁樣嘅咧，我就會叫你老婆。唔會原諒你，哥哥，你係上嚟解決，唔好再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。我哋講真話，我哋係男子漢，做得出就唔怕認。你呢條咩女人嚟㗎？啊，龍嘅女人咯，咩女人啊？一個正常嘅女人，一個三觀好正嘅女人，唔係好似你咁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嚇。啱先你老婆已經問咗你啦，為何點解你要同個老闆娘去三亞玩？人哋都見到你咯。唔係哥哥，你而家真係一定我哋去三亞嘅話考察業務啊！唉，同你哋嘅話，而家你2條咁嘅女喺度嘅話，根本上都講唔清嘅。杏兒姐姐，咁啊，我私信嘅話，你到時打俾我嘅話，私同冇啊！你講通我哋先啦，講。杏兒唔好私信杏兒，徐司長喎，我依家仲成。你講你喺呢度講，我唔私信啊！你呢啲其實你都係雞毛蒜皮。我同你講一句先，阿花哥，你係咪去三亞同前老婆研究點樣整鮑魚啊？我唔想同你講。哇！你啲人嘅話攬埋晒嘅話，諗埋晒嗰啲咁邋遢嗰啲咁嘅諗法嘅，你哋啲唔係正能量嘅直播間嚟嘅，我唔使你直播。喂，廚師長，鮑魚好邋遢嘅。咁你鮑魚嘅喎，廚師長，你講得過去先得㗎，你都冇講得過去啊，邋遢。鮑魚都未走咗啦佢，走咗啦佢。姐姐開咪啦，姐姐你做乜成日呢個咩啫閉咪啫，姐姐。我而家就係同佢講咧，過完年之後，我哋2個人咧就係正式簽字去，即係俾一個冷靜期，大家之後大家就各自安好咯。因為我覺得佢一直同佢喺呢度兜兜轉轉，一直從來喺我面前，我唔知道佢究竟講咗幾多個大話喺呢度。姐姐，我講埋呢樣嘢，我落咪。姐姐，你仲後生，你話事解，我哋唔能夠話事解，隻手向上㗎。其實你都話做領班，其實我覺得姐姐你嘅工作都唔個能力都唔差，姐姐。呢個男人係點樣，我唔想多於評論，你自己知。
嚇，姐姐，好啦知，道。好，我落開覆微信先。好好多謝我希望你自己清醒啊，姐姐。好多謝你哋幫我問咗佢，我知道咗咁多嘢，所以我覺得原來我一直覺得佢有好多嘢係瞞住我唔敢講嘅，但係來到呢度之後，我發覺佢更加仲係有好多嘢一直喺度瞞住我，一直喺度同我講大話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人佢我唔知道佢究竟係真啊，抑或係假，我覺得我唔再相信呢個人。唔係啊，我哋今晚即係評論咗咁耐，亦都係開直播咁耐啊，係第一次咁辛苦嘅，即係問非所答。我刁嗱聲嘅問極都我都唔知佢答乜春，答埋晒啲無厘頭柒嘅嘢。阿心姐問佢你初一帶咗隻雞加翻去初二食乜嘢，佢都要諗下先嘅。咁點搞咧？你話係啊，樣樣都問非所答，樣樣都唔答嘅。一陣答唔出咧，又鬧我哋，又話如何這般，又話審犯咁審，又話點。即係佢覺得嗱，你我哋如果要同佢簽紙嘅話咧，你一定記得維護好你自己嘅利益啊！你要查下佢有幾多存款啊，係啊有啲九唔搭八有啲分㗎，你唔好一個仙都唔攞啊！同埋咧，嗰兩個仔咧，交俾佢爺爺嫲嫲教，你仲後生，你出去揾翻份工做啦。再扯上去佢都冇乜鬼用啦。多謝阿彪我，知道點樣做啦。係啊。真係好多謝，都好多謝你哋幫我咁樣問之後，我知道更加多嘅嘢啦。係啊，仲要好多嘢諗清楚先啦，因為我哋問佢所有嘅嘢，嘥咗好多人力同埋嗰個即係好大力去同佢講都講唔清呢個男人。答你，佢有心唔答嘅，滿口大話。係啊，因為嗰啲大話一個冚一個，佢冚唔到，所以佢就答唔出。因為我哋首先我哋問佢一個廚師長可以都唔肯面對。同一個老闆娘可以要出差嘅。你呢個老公咧，你搞佢唔掂㗎佢。係啊，又自私，又鹹濕，又精到死，又滿口大話。無厘頭鳩仲要啊！仲要點樣啊？我同你講啊，阿恒如姐，我最憎啲男人咧上嚟咧，一講起自己老婆咧就踩多一分不值，講起前妻咧就全部都係前妻衰，佢自己就靚，又成功男人啊，又靚仔啊，又幾有吸引力啊，點嗰啲人啊都唔係咩好人嚟㗎，唔好要啊要。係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即係講到佢自己個好似18000蚊，你就俾咗1億8你咁。好，你仲要查下佢啊，睇下同個老闆娘係咪真係有一腿啊？有一腿嗰時，你個個都話嗰個係你啊，金吉仔啊！話㗎嗱，金吉仔話你老公啊，阿如花哥啊，正一打靶仔啊！好咁，你記得睇下，如果有證據，收集佢個證據啊，跟住你分佢個財產。係啊，佢同個老闆娘肯定有一腿嘅，自己查咧。係啊，其他咧我哋就唔講咁多啦。立咗佢啲家產，攞份工作，揾個男人係真正愛你嘅，唔好呢啲咁嘅滿口大話嗰啲唔好要。好，多謝。大話冚大話都冚唔掂嘅。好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